各位，天文台咧喺夜晚嘅10點15分發出8號東南烈風或暴風信號。但係先睇下颱風啟德嘅位置啦。啟德咧目前咧就係集結喺香港以南大約260公里。預料咧會向西北偏西移動，時速係大約25公里，大致係移向廣東西部沿岸。天文台話咧，啟德會喺未來嘅幾個鐘頭最接近本港，本港嘅風力將會進一步增強，8號信號將會維持一段時間。按照目前嘅預測路徑咧，啟德咧將會喺未來數小時咧係最接近香港嘅。咁所以咧就大概咧係會喺香港嘅西南偏南250公里內咧係掠過嘅。咁市民要留意啦，因為嗰啲風力咧，本港嘅風力係會仲逐步增強添嘅，同佢相關嘅雨帶咧係影響緊香港嘅。咁我哋預計我哋香港嘅天氣嚟講咧，係會主要係吹一啲偏東至到東南嘅烈風。咁聽日稍後嘅時候咧，就會轉吹南風，而風勢係會緩和嘅。天色方面嚟講，主要會係多雲啦，咁間中會有狂風驟雨嘅。新渡輪大部分嘅離島航線咧都已經暫停㗎啦。中環至長洲同埋梅窩尾班船咧會喺夜晚嘅11點半開出。至於陸上交通方面，新巴、城巴、九巴同埋龍運巴士都話日間嘅路線係會維持正常服務，而港鐵就話咧會維持正常嘅班次至到收車。期間會加強人手喺各個主要嘅車站協助疏導乘客。至於航空方面，港龍同埋國泰就呼籲今日同聽日出發嘅旅客應該先瀏覽航空公司嘅網站，查詢最新嘅航班情況。我哋記者分別而家就喺中環同埋西貢報道外邊嘅最新情況。我哋先同喺中環港外線碼頭嘅鄭思婷傾下。阿思婷啊，而家外邊嗰個情況係點啊？係警俊，我成晚都喺港外線碼頭呢一度啦。咁隨住颱風啟德越嚟越接近本港啦，感覺到個風勢真係越嚟越大㗎，而且今舊都夾雜住一啲嘅大雨。陸續咧係較早之前都見到有市民呢係嚟到碼頭呢一度咧趕搭尾班船呢係翻去離島區。大家見到咧由中環開往長洲嘅碼頭都已經係落咗半邊閘㗎啦。最後一班由中環開往長洲嘅普通渡輪航線喺夜晚11點半呢就會開出，而港九小輪亦都宣布由中環來往去到南丫島同埋坪洲嘅渡輪服務呢，亦都會喺大部分11點半亦都會係開出㗎啦。市民呢要留意住最新嘅交通情況，先將時間交翻俾吳景俊。好啦，另一位記者何永康呢，而家就喺西貢㗎。何永康啊，你喺新界東邊咧，而家風勢大唔大呢？吳景俊，呢一邊西貢呢邊呢，雨呢就同中環唔同，呢邊係冇落雨㗎。風勢方面呢，就一陣陣，間中會有啲強風吹埋嚟。咁但係整體上呢，其餘時間大部分啲風呢都唔係話好強勁㗎，只係屬於一啲微風㗎。西貢市中心對開嘅海面，我哋而家一齊睇睇啊。海面嘅情況呢，就唔算話有大浪㗎，咁間中會見到少少白頭浪，但係整體上呢，海面都係平靜㗎。咁而家見到啲船呢，輕輕搖下搖下咁啫。都唔算話特別話大風。再睇翻岸上邊呢度嘅情況咧，平時西貢嘅海旁咧非常之熱鬧嘅，夜晚黑嘅時候。咁但係今晚咧，由於係8號風球底下啦，呢度嘅海鮮檔咧好多喺9點或者10點之後咧，陸續係提早閂門㗎。咁部分咧已經係熄晒燈落咗閘，有啲咧就趁咗機會咧喺度整理下啲海鮮咁樣㗎。上次10號風球衛生特襲港期間呢，就除咗話風勢之外咧，就唔少嘅樹都吹冧咗㗎。今次啟德襲港咧，大家都要留意下啲樹究竟個情況係點樣㗎。先將時間交翻俾新聞部啊。好，唔該晒。呢個時候咧就交俾鄭瑞文同大家分析一下啟德嘅走向。我哋睇翻啟德嘅發展啦。自從佢離開呂宋進入南海之後咧，見到橙紅色嘅箭嘴係越嚟越密㗎。啟德係由熱帶風暴逐步增強至颱風，中心風力最高時速130公里。佢嘅移動方向咧比原先預測嘅咧係稍為偏西㗎。雖然距離香港係超過250公里，不過橙紅色嘅箭嘴咧都係擦過香港㗎。天文台喺大老山同埋長洲係錄到吹烈風。我哋再睇近一啲啊，當啟德移向香港西南面嘅時候咧，香港係會轉吹東南風㗎。喺西貢呢度啦，維港兩岸以及係港島嘅南面咧會比較當風。去到聽朝，風勢就會開始減弱。預計啟德繼續向西北偏西移動，較強嘅雨區咧將會影響廣東西部啦同埋海南島㗎。而香港聽日咧就會間中有狂風驟雨，變得比較完整㗎。啟德未來幾個鐘頭將會係最接近香港㗎啦。夜晚11點。
啟德係集結喺香港西南偏南260公里。我哋轉睇睇雷達圖啊，同啟德相關嘅雨雲帶呢，今日係陸續咁樣影響香港啦。嗱，呢個有零散驟雨啦，而呢個雷達圖呢係可以顯示到香港250公里範圍內雨區嘅發展同埋移動㗎。咁再睇近多少少啦，去到夜晚啊，部分地區呢係會有狂風驟雨添。嗱，見到即係藍色嘅地方啊，咁九龍嘅雨勢呢就係比較大。咁全日去到夜晚10點鐘為止，市區普遍係有10幾至20毫米嘅雨量記錄㗎，而港島西呢係有超過40毫米嘅雨添。我哋預料呢，啟德係會繼續向西北偏西移動，時速呢大約25公里，移向廣東西部，會喺雷州半島附近登陸。嗱，國家海洋局預計啦，珠江一帶呢一度嘅海水呢會受到啟德影響，上升最高250厘米㗎。跟住將時間交俾田野先生。嗱，預測係會吹強風程度東至東南風，晚間轉吹烈風。聽日稍後會轉吹南風，風勢會緩和。而係天色方面，多雲間中有狂風驟雨，氣温介乎26至到29度，海面會有巨浪。而週末期間風勢會進一步緩和，驟雨呢亦都係會減少㗎。咁隨住啟德登陸並且係減弱啦，見到佢嘅主要雨帶即係藍色嘅嗰啲啊，會影響廣東嘅西部啦同埋海南島啊。香港去到星期六會有陽光同埋會有幾陣驟雨㗎。今晚天氣講到呢度，晚安。